以香港嘅市場嚟講咧，係比較少有嘅。肯嘗試好多新嘢，好 creative，創意係攞滿分嘅，幾人性嘅。有真 PK 啦，唔着衫周圍行跑步嘅，咁我覺得嗰個就嚇親少少啦。真 PK 啊！晚吹啊，周永恒講粗口行出廠嗰一幕，又要威，又要戴頭盔，又要戴頭盔又要威咧，就好難嘅話俾你。啪啪聲太好聽，智溫格鬥，教你哋練拳添，硬打咗好啲。殘忍啲。Butter Game 係一個幾好嘅一個節目。空城計咧，馬嘉烈與大衛啦，鐵讀工程，真人 show 你哋真係剪得好好，你算 DNA 啦。求其嘅。313，好想轉台過去睇。我印象最深你哋嗰個節目咧，就係 Drive in Hong Kong 咯，幾時播嘅？真係有睇㗎。時間上咧幾難捉摸啊，咩時段我唔記得咗。報先報到啊，唔記得咗喎。好難捉摸。都唔會太亂嘅 OK 嘅。唔好成日淨係齋吹先得嘅。應該拍下劇啦。多啲劇集。劇集少咗啲啦。拍劇嘅話，我會幫你嘅。想睇啲人性嘅真人 show，好大膽嘅。香港冇做過嘅嘢咯。冒險嘅真人 show 啦。多翻啲音樂節目，最好咧就係去旅遊。可以多翻啲外景啦，即係唔好成日韞喺個廠裏面。需要多啲演員啦。揾多啲我做嘢啊我！可以帶大家去潛水。考慮下我。我係 ViuTV 嘅支持者嚇。